今日咧食晏晝嗰陣時咧，就聞到一陣咧好大陣嘅咁氣味啊！燒垃圾，燒垃圾房啫，空地嚟嘅啫，使唔使咁多架消防車啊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架消防車，眼見就五架消防車。六架消防車，眼見六架消防車，唔係喎，好似七架消防車喎，有啲樹嗰度遮住咗啫喎，七架消防車，一架警車。唉，你話嗰啲咁樣嘅物管呢幾鬼差呢？屙督尿都夠熄咗啦，嗰度滴咁多，係嘛？真係咁鬼渣噶啲物管。嗱，睇得到啊！嗱，呢度有架，嗱，你呢度三架啦，幾多架呢？四架，一二三四，四架消防車啦，見到啦，係嘛？跟住呢，嗰度有架警車，跟住係呢度又有一架消防車，樹嗰度呢，後邊呢又有一架，嗱。嗰度有一架，見到白白地色嘅樹尾嗰個白白地色嗰個咁樣噶，哇！真係咁鬼渣啊！嗰啲咁樣嘅物管真係，唉，梗係唔鬼掂啊！唉，仲話 easy living 添，仲唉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唉，唔好走入去啦，阿 Sir，走翻出嚟啦，燒垃圾啫嘛，揾一條。屙幾督尿都咁嘅，搞鬼掂啦，嘥鬼晒啦！一二三四，唉，真係咁鬼多人，嗰啲物管都冇鬼用，嗰啲物管嗰度有水噶嘛，冇水嘅咩？嗰啲衰人呢，就抌啲煙頭落去啦，啲衰人食煙嗰啲就最衰噶啦，總之係嘛？抵加煙稅噶啦，加到佢100蚊一包咁啊，差唔多啦，食啦，等你食啦。係嘛？等你食煙啊嗱！今日都天陰陰噶啦，你睇下嗰度個屋頂都落緊微微雨啊，仲點會有咩啊？梗係啲人抌啲煙頭落去啦，使鬼講咩？啲衰人，浪費呢個人力物力，住呢啲咁樣嘅。物管真係冇鬼用，嗰啲物管驚到死啊，驚到要死咁樣啊！屙幾督尿落去都夠熄咗啦，嘥咁多阿 Sir， 打幾次電話報警啦，梗係真係冇鬼用啊！真係冇鬼理啦，Sir 有鬼得佢啦。嗰個中電嗰個牛房你都燒唔得入去啦，有部英泥牆啊嘛，紅毛泥石屎牆啊嘛，點樣燒啫？最多熱啲啫，有鬼得佢燒鬼完咗咪起翻個靚啲嘅仲好啦。係啦，翻去飲下午茶算啦，阿 Sir， 真係冇鬼用嗰啲物管真係。浪費晒啲公共資源，唉，好多人都係唔鬼做嘢噶啦，唉，好啦，火燒旺地啊，希望呢度旺啲啦，越燒越旺啦，好啦，呢個報道就此係咁。